啊，但係咧係啊，但係咧我個女佢個嫲嫲咧又話我同佢離婚之後咧就佢冇翻過屋企，佢同我即係個男人冇翻過屋企啊？係嗰個前夫哥佢都冇翻過去。咁你冇翻過去啊？咁你咁咪揾佢咯？咁佢冇聯繫方式嘅咩？個小朋友一直有㗎，有打過嗰個揾過報過警㗎。哦，但係咧揾唔揾得到？係啊，但係一直都揾唔到佢喺邊度嗰啲人。係你報過定係佢屋企人嗰邊報過？佢屋企人報過，我同佢離咗，我肯定唔睬佢㗎啦，我都冇同佢聯繫㗎咯。但係咧又唔知道，即係要報咧嗬，我又唔知佢真定假㗎喎，揾唔到喎。咁揾唔到，咁即係話佢阿嫲一直照顧佢你個女係咪？係啊，所以依家話叫我接翻嚟喎，咁話喎，咁你知啦，我頭先都講咗，我都要話仲有個仔先2歲啫嘛。係啊，咁你接翻啊？咁你嘅意思即係點啊？你無能為力？係啊，所以依家佢即係講我個女，佢即係我個前夫，佢又聯繫唔上啊嘛。其實咧，我前夫佢之前佢有個妹嘅。哦。係，咁佢有個妹嘅咧，但係咧佢亦都有4個細蚊仔。哦。係，亦都即係冇咩能力去撫養嗰種咁樣咯。咁你想點啊？咁你有1個，佢有4個。係啊，所以我想問下小圓姐姐，好似呢啲咁樣嘅情況咧，即係有冇得入福利院咁樣嘅咧？可唔可以幫我問一問呢啲福利院呢啲問題咧？你4肢有冇發達啊？你啲手腳有冇跛過啊？我問你。我正常噶嘛，咁我係正常。你正常，你唔使走出去做嘢嘅咩？有啊，我都有去打散工噶，都有做噶。但係呢2歲嗰個細蚊仔，我依家個仔2歲，咁我家婆嗰啲又幫唔到咩手喎。你有冇連上嚟啊？你問下人啦，我就冇噶啦，真係嘅。咁點？咁好似我依家啲咁嘅情況咁樣，我都唔知點算啦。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肯定係冇搵嘢做噶啦。你話你打散工，你點樣？你啱先，你先至乜嘢啫？你啱先啊？呢個強哥嗱，你睇下佢有冇辦法啦。喂，你個強哥。呢個你明啊？如果你係細蚊仔有父母係仲係人世嘅，係入唔到福利院嘅，好唔好？咁即係話佢入福利院呢啲要咩條件嘅你？你有冇人知道入福某利某院要咩條件嘅？話俾我知啊！因為我都無能為力啊！依家你睇下我自己又湊咗個2歲嘅個女又，如果要再俾我湊翻嘅話，我真係無能為力啊！肯定唔係咁噶啦，你幾辛苦都好，你身為老母，如果你攞前夫養唔起，你都有諗辦法點養嘅，或者送養都好，唔可以話入福利院，入呢啲細蚊仔好陰功嘅知嘛？呢個我都知道。你良心唔痛嘅咩？啊，你送福利院係你生出嚟嘅喎。我都冇乜能力咯，咁你話我點樣諗辦法咧？咁我個前夫哥佢個女又夠佢唔係啊，其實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我同你講點樣先可以入到去咧？我後尾同你講好唔好？我講嘢唔好聽嘅，仲有冇人知道點樣可以入到去咧？除咗阿蛇仔講啊，有冇人知咧？我細嗰個先2歲喎，唔通我會埋身咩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，有冇人可以覆我？就呢個條件都唔啱啦，佢都入唔到啦，點好？阿思怡，你覆我係咪？我連呢個人上嚟，我等下我先拉你講。咁你話知啦呢啲啊，所以我咪上嚟呢度求助下小圓姐姐你咯。求咧就冇求噶啦，老實講啦。有冇辦法可以睇下有啲咩出路俾我，可以幫我諗佢咯？你2個係仔啊女啊？大嗰個係女，即係我前夫嗰個係女。咁我依家呢個咧嗰個係仔，我依家呢個仔先2歲。輝哥你講。係得1個係咪？輝哥2個。水產輝入福利院唔係咁易入㗎，你要冇，即係如果有你個女幾大個？關係喺度入唔到。個女幾大個？7歲左右。係老豆老母即係冇直屬關係就得。係啊，呢個3609做乜鬼啊？我1定級啊！你話入啊！你有老豆老母喺度冇㗎啦嘛？老豆老母喺邊度啊？咁佢嗰個老豆又唔知去咗邊度喎，揾唔到。咁咪唔得啦！你啲人你一定要人哋去揾佢啦，你睇咩佢走唔甩㗎？佢喺人世就得㗎啦，有咩問題啊？你可以咁你話中嘅冇可能嘅，人哋國家唔俾你亂嚟嘅。佢阿嫲都冇能力養咯，咁佢阿嫲又得咗絕症，咁你話點啊？冇樣就沒即係你咪你去申請啊嘛，你去申請話俾揾翻你個老公咪得咯。你個老公走啦，走唔甩㗎嘛。揾唔到啊！邊度揾都揾唔到，都話報咗案都揾唔到咯，都唔知死咗去邊，真係揾唔到咯。揾到我就唔使。咁你揾唔到佢，人哋部門曉叫你點做㗎啦？係嘛？佢都同你揾得，有咩理由部門唔叫你點做啊？都唔見咗幾年咯，真係揾唔到啊！你唔見咗幾年，咁人哋本身嗰個同你介入個部門嗰度點同你講㗎啦？
真係俾佢累死啊！唉，揾極都唔係俾佢累死，我同你講。如果你想佢入嘅話咧，佢又失咗蹤，你又釘咗蓋咧，你就可以入噶啦。我啱先我點解唔講咧？因為我驚住直播有人話我。冇咗啦。咁你想唔想釘蓋啊？如果你想釘蓋嘅，我幫你聯繫啊。即係而家嗰個佢媽嚟係嘛？斷啦。冇咁講佢，我意思係咪佢個媽嚟㗎？係啊。應該係。即係爺嗰啲，你唔使講啊。佢嗰啲打你冇得講啊！你個責任有人領有嘅，即係你有冇漏攞嘅咧？你佢咩事？佢老公揾唔揾到嘅咩？你就負責。我揾唔到咯，就揾唔到佢咯。揾唔到咪你點樣咯？揾唔到啊！説咁揾唔到點啊？揾唔到嗱，你自己都揾個部門啦，你揾咗用。我都無能為力啊！我細嗰個先2歲，跟住我依家個老公又爛賭又飲酒咁樣，我真係無能為力啊！難賭嗰啲你自己都有情願嘅。前家婆又得咗個絕症喎，你話所以我依家就求助先上。你講啊，哥哥。你咩正當啲出咩顧住我家庭啲嘢冇。阿水產，你聽聽倒數第一咪個阿叔有咩辦法？阿輝哥，你先冇噴住，你要明白2個點。第一個呢個撫養權咧係喺男方嗰度嘅。所以佢而家你明唔明？係因為男方唔理，所以先叫呢個姐姐，呢個姐姐亦都於心不忍。係啊，呢個明哥男方唔關我事，因為之前佢就判咗俾佢㗎。賣曬你明唔明？你就用個上帝視角話你，呢樣唔啱，嗰樣唔啱，係咪先？人哋佢有佢老公㗎嘛，佢有新家庭㗎嘛，人哋一樣有顧慮㗎嘛，係咪先？你冇站喺嗰個位置入去。咁佢揾唔到係咪要揾係？如果佢揾唔到係咪依家個老公責任先？阿姐姐你再講多次，你啱先講乜嘢？阿叔你唔好講嘢字。你講乜嘢？唔關我事嘅，呢都唔關我事嘅。呢個撫養權判咗俾佢㗎。其實本身係唔關呢個姐姐事嘅，佢係於心不忍，因為呢個。唔係阿哥哥，你等下先。你話唔關佢事，於心不忍係咪？咁呢個小朋友叫咩啊？你明唔明？而家個撫養權喺個男方手上嘛，係因為而家男方搞得唔好嘛，佢都有去關心㗎嘛。咁你關心，咁佢阿嫲死咗，佢老公失咗蹤，咁前夫失咗蹤。你明唔明？包括而家佢阿嫲都仲係同呢個女嘅有聯繫嘅，亦都證明佢哋大家係有溝通嘅。所以佢並唔係你哋所講咁絕情啦，想送去孤兒院就算啦。我話俾你，如果驚狠心人可以直接就話唔知啊，你話你老豆咧咁搞掂㗎啦。邊個講㗎？所以你明唔明？你自己上嚟睇下有冇咩好嘅方法啫嘛，睇下點樣。邊個講㗎？我哋上嚟，係啊，我哋上嚟，唔係揾小姐姐嚟問個方法，有冇可以一齊幫我解決下嘅咯？同埋直播間啲朋友。已經報咗。呢個叔講嘅係啱嘅。呢個哥哥講嘅係啱嘅，冇錯。我就係我諗法，其實真係唔關我事㗎。我有能力，我肯定去撫養㗎。我同你講啊，你根本用得橫崩崩。如果你個老公唔在人世，你個責任必須係你嘅，冇得傾嘅。你係佢親生媽就冇得講嘅。講兩句我落去啦，講兩句啦。我都冇能力咯，我都話咗。唔係同你講我冇能力嘅。如果係你係佢係親媽，你就冇得走嘅呢個責任。佢唔係冇睬佢喺度啊，佢失咗聯啫，又冇人話。佢又失聯，你咪揾部門咯。你關咩事啫？邊個講㗎？你邊個同我講啊？你叫佢話。我個老公，我覺得佢負有責任。你又講下，你個 baby 你講啊。我想講咧，個男人講得咁口響啊，不如咁啦，去助養佢啦。而家解決咩方法啫？而家係個女人，個男人失咗蹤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就話如何仲話講乜嘢？如何講咁多嘢做咩啫？你咁好心嘅。我俾個建議我可以落去，話俾我知呢個直播間嗰啲即係佢。唔係你俾個建議佢，你俾個咩建議佢啊？你俾個建議佢啊？咁而家係個老公唔見咗啊嘛，個前夫唔見咗人啊嘛，咁使乜考呢個問題啫？你聽埋個哥哥講先 ，baby，你講啊，哥哥你講啊。嗱，你咁樣話你咧，就應該第一個咧，你前夫咧，如果揾唔到咧，佢着草佢係潛水，一定冇辦法噶啦，你揾唔到嘅。但係咧，你可以同嗰個你而家你嗰個啊，即係佢哋而家你即係之前嗰個家婆嗰邊啊，咁咧就同佢哋溝通，就睇下咧可唔可以第一個，如果佢哋仲可以養得到嘅情況之下，你就俾撫養費，等佢哋養住佢，等佢去讀書翻學。明唔明？所以萬一，所以我咪想我姑仔養咯，因為仲有佢有個細妹嘛。你姑仔傾，你話姑仔咁樣啦，我都想養佢啊，我可以盡量我俾多啲錢俾你，你幫我，聽佢湊大佢。阿哥哥話佢而家就係唔想去揾錢啊，佢淨係話揾散工啊，你根本冇聽過件事。推卸責任咯，佢話佢都冇，佢話佢都有4個 BB 養唔到我。我自己都好難。你哋等等哥哥，咁佢嘅意思話佢個姑仔想推卸責任喎，咁你點啊？係啊，喂，佢姑仔推卸責任嘅，我自己都咁難啊嘛。你首先你自己做老母，你要負足就全責，你個姑仔幫你咁樣，你咧就同你老公商量下，你可唔可以將佢接過嚟啦？咁就係即係將個撫養權我有能力，我肯定會養嘅。咁你哋覺得我係有能力，我唔會養啊？我知，琴日你自己推過去。嗱，阿姐姐，嗱呢位先生教你呢個方法咧，就係你攞1500蚊嘅撫養費俾你個姑仔，你肯唔肯先？你就一句啦。咁佢係都係嗰個細蚊仔嘅姑姐嚟嘅喎。都話你俾1500蚊撫養費俾你姑仔啊，就係呢句説話，你肯唔肯先？我冇有啊，我做不如就咩咯，係嘛？咁你都冇有係咪啊？你聽唔聽到？係啊，咁1500蚊佢都唔想付出啊。我有能力我自己養啦，我使乜俾佢養係嘛？我就冇能，我有能力我自己會養翻。咁我自己依家都咁困難咯，你睇下我細，依家我仔先2歲都未翻得幼兒園。唔允許你話你生出嚟，咁個生出嚟唔養，咁邊個養啊？
叫我養啊？我自己有困難，所以依家我咪上嚟你個個都困難嘅，你有困難你生出嚟做乜嘢呢？咁我上嚟，我依家咪上嚟想揾下小賢姐，你要推薦㗎，揾下睇下有冇咩可以幫到嘅咯。想問下小賢姐姐點樣處理咯？明唔明啊？聽唔聽到我意思未？你哋唔好出聲先，咪出聲先。你嘅意思即係話問有冇方法送咗佢入福利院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點入福利院？係啊，我呢個我就想嚟問下小賢姐姐咯。入唔到。想問下小賢姐姐咯，咁樣咯。倒數第一咪。係咪我啊？係啊，你講啊。呢個人啊，佢都冇心嘅，佢就算夾硬逼咗佢養咯，佢以後都可能會虐待嗰個細佬哥噶啦。你睇嗰個阿媽嗰啲特性。佢養啊，佢嘅住到佢個仔嚟嘅。咁佢可以點樣可以唔養啊？佢，你教佢個方法咯。佢依家就係想推晒個責任。佢就想推卸責任啫嘛。我懷疑佢家陣都可能冇俾錢俾佢家婆養個女，就咁。梗係冇啦，佢都冇錢。我有錢，我有能力，我肯定會唔養㗎。就係冇錢啊嘛。咁不如揾人眾籌咯。成2000蚊個。對啊，我咪想問下小賢姐姐咯。係啊，呢個做咩嘢？生個桶喺度，你坐喺輪椅嗰度嘅，可以種俾你。倒數第一咪。樣都眾籌得㗎。倒數第一咪。你坐喺輪椅一攤喺度冇人養，我都一份啊。呢個人都係。所以你話我人哋你做咩母親啊？你做咩？咁我可以點樣咧？你話咁我嗱咁多個哥哥姐姐，你哋俾出下意見落，你話我可以點樣落？冇意見俾你喎，除非你有咗咯。我依家真係好晒煩，先上嚟咪㗎。你輪嘴咁樣，你好似唔講咩聲，好似念咒語咁樣，你一輪嘴都冇用㗎。其實呢個係你自己責任嚟㗎，無咩辜啫。自己生佢出嚟都叫做無辜，有冇搞錯？其實我都好無辜㗎。咁你點無辜咧？你點無辜啊？因為唔係啊，水生輝唔係公路係水生輝，叫佢揾個個算家，叫佢揾個有錢佬未算咯。你哋以為我唔想養嘅咩？嗰啲人好食懶做，佢咁易揾得到有錢佬嘅咩啊？你呢啲又賴上又賴咗喺我頭上，你哋以為我想養真係食咁姐姐，都冇人體諒，有邊個可以體諒過我？姐姐，你個小朋友，你聽我講，你個小朋友係咪？你個小朋友2歲啦，咁你有冇外家人啊？你老豆老母仲在生嘛？哎呀，冇啦。有啊，我使乜自己湊啫？我早就揾人哋揾佢哋幫手湊啦。咁好啦，你話你冇嘅，咁你有冇家公家婆啊？都好老噶啦，都已經都喐唔到噶啦，嗰啲都已經話咗。咁俾你講到咁，你真係冇過好噶喎，個老公又爛到，然之後咧家公家婆冇過好，老豆老母又唔喺度。咁佢自己好食懶做啦，小丸。咁佢養兩個細路仔好困難咩？我湊唔到人湊，所以我先至自己湊依家2歲個仔嘛，所以我咪依家咪上嚟連接小賢姐姐。你咁樣啦，2歲幾可以做全托噶啦？呢個女仔你唔養嘅，你放咗佢福利院又點樣啫？你不如連埋佢啦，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帶過嚟養埋佢啦，養到10零年就自己噶咯，練唔到你呢個行運5月草。等我講兩句啦。你講。你話第一點咧，你就唔可以話好好聲聲話唔關你事，知嘛？第二個咧，你一定要諗辦法，睇下你依家即係你前夫嗰個家庭嗰度有冇咩辦法，有人肯認領又好，點諗法養都好，你都係負責嘅，你都係要處理嘅。你知道你話你自己出多啲，養10幾年喎，出多啲同個家婆同埋啲姑仔相處，叫我哋多少咁乜仲冇？你先得唔得？都未識講。你講啊，你講啊，強哥。即係我話，即係你話係政府好，你嗰啲村委又好，睇咩辦法？一定要嗰啲細蚊仔一定要有人贍養嘅。冇人同你講㗎，而家好難嘅，佢父母健在。你個媽喺度，邊個同你撫養？邊個同你領嗰啲？即係而家唔得㗎，嗱呢個叫做邊個啊？唔得，呢個叫做亂嚟啦！你個媽喺度，邊個大陣喎？唔得㗎，因為你有父有母。你有父，你根本都入唔到低某保啊！你好係情有獨鍾。唔得㗎。係你講下。喂，係有冇聽到啊？你講啊。哇，嗰個咩媽媽嚟㗎？你點解話你好無辜嘅？你個女先無辜好冇？你個成年人嚟㗎，係你生佢出嚟㗎。喺我呢度嘅喎。本人佢唔喺度，咁佢老豆都揾唔到咯。咁你做阿媽，佢點解做成咁嘅樣嘅？你死咗個自己你。做阿媽做成你咁嘅樣有咩用啊你？咁不如你報警啦，或者你前夫咪得咯，報警啦。佢揾唔到啊！佢揾唔到啊！一句話就爛。我知佢揾唔到啊，佢淨係一個喺度發爛，有咩用啫？係你又講下。咁其實點解我自己湊唔到咧？我自己又咪湊住一個小朋友歲半嘅，咁我又咪湊住2個女。唔好攻擊他人啊！情有獨鍾啊！我又咪冇家公家婆，又唔係我哋老豆老母。唔係咁，唔可以話攞你同人哋嘅嚟比嘅，知嘛？人哋上嚟求助咧，我係啊，知嘛？
我話佢點解要鬧啫？肯定有困難，我先嚟呢度揾小賢姐姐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阿姐姐，喂，阿姐姐，我同你講呢個問題咧，你點樣都解決唔到嘅。你話要送咗佢入去福利院咧，就冇可能嘅，因為你未跛，咁你個前夫呢亦在生，咁佢唔負責任，你就必須要負起呢個責任，因為老人家已經無能為力啦。咁點樣負起咧？你首先你要帶佢翻去，俾佢翻學啊！你唔係話冇能力噶啦，咁個小朋友唔得嘅，你咪全托咯。全托嗰啲費用咁貴，我依家喺打散工嗰啲都打啲散工都唔夠我。你邊度嘅？你邊度嘅？你打散工啫，揾份全職咪得咯。全職邊個湊我兩個55蚊一個鐘啊！我都想全職啊！邊個湊我2歲你冇嘴啫啦！你可以揾托兒所嘅係咪啊？2歲可唔可以啊？因為我唔懂啊，小朋友咧2歲咧可唔可以入托兒所㗎？點解唔可以啫？咁佢7個月，佢已經係去咗托兒所啦。托兒所1個月仲貴。做嘢咯，唔好成個錢只掛喺。咁你2歲大嗱，因為我唔知道2歲大可唔可以入托兒所啦，有冇人知嘅本地嘅？咁晒入托兒所，使好多錢㗎，賺得唔夠去托兒所1個月都要。我唔知道，因為托兒所係幾錢㗎？你嗰邊有姐姐，你哋嗰邊可以揾人湊㗎嘛？係咪啊？唔使。我唔知，因為我唔知道呢個姐姐係邊度㗎。唔係啊，唔使一定要入托兒所嘅，側邊隔離嗰啲姨姨都可以幫手，會俾啲錢咪得咯，啱唔啱啊？佢2歲啫喎，2歲又好似好細㗎喎。2歲有幾大啫？好多人大責任嘅，邊個口夠膽啊？咁你明知道好大責任啦，你都係阿媽嚟㗎。嗱，姐姐，咁你2歲可以嘅，你走去揾份5000蚊嘅工，你唔可以養活2個小朋友，姐姐。咁細嘅托兒所，咁2歲嘅托兒所，唔好成日講細啦，賺得都唔夠。香港嗰啲都係咁細個入托兒所嘅咋，湊唔到要翻工都係咁樣做㗎啦，唔好喺度講呢個藉口啦，好唔好啊？你係咪人阿媽嚟㗎？嗱，你第一，你聽我講，咁你老公唔同意，咁你老公都唔俾家用你啦，你理得佢同唔同意啫？唔同意嘅咪分開咯，分開將你個仔啊，你聽我講，你分開，咁最起碼你個仔，你呢個仔嘅爸爸仲喺度嘅，你將個仔俾咗佢，你自己走去照顧你個女。咁樣啊？你睇你仲有咩藉口咯？你我自己咪好艱難咯，咁樣，咁我自己咪好咁咪好艱難咯。我教你啦，拗跛自己雙腳，跟住拎佢俾福利社咯。我呢個養唔到咯，或者推佢出嚟咁錢咯。倒數第一咪你講下嘢。屌你根本都唔想養。姐姐你好，係你講。你好，其實呢個女係好多藉口，而且好懶，好懶。佢其實呢2歲個仔，佢捱多1年，3歲就可以去托兒所噶啦，捱1年。你1年唔做嘢，我算你1年，你湊住3歲呢個細路仔去托兒所，你可以揾份工做，可以養埋我依家嘅老公㗎，我冇可能將我仔就劈咗俾佢，跟住我而家唔係話要你劈啊，你就算你辛苦都好，你就係捱1年，或者要話姑姐幫你捱1年，你就可以，你呢個仔就去托兒所，3歲就去托兒所，2歲半就可以入嗰個預備班㗎啦。阿姐姐啊，佢連個撫養費15蚊佢都唔肯俾個姑姐啊，姑姐點會同你孭起呢個責任啊？好啦，我哋都係過來人，我自己又有仔養大，又有孫養大，都係有一手經嘅。2歲半就可以去嗰啲預備班㗎啦。啊，呢個馬道工程話早教好貴，最少2000，咁我同你講啦。按月計㗎。你姐姐，你唔使話按月計啦，你走去揾份工做4000蚊得啦啩，姐姐，4000蚊一個月容唔容易揾啊？其實係好容易解決嘅啫。嗰啲時間又唔啱我咧，有陣時嗰啲時間好多嘢講到阿姐姐嗱，如果你係一個咁樣嘅人咧，我冇嘢好講啊。你一心上嚟你係聯繫福利院嘅話咧，你除非你釘過嘅啫，你幾時釘啊？你幾時釘嘅？你2個小朋友都可以入去，你想唔想釘？佢做親生阿媽都咁樣。小賢姐姐，咁我做咩咁難聽嘅講嘢你？咁你話啦，咁你要入去嘛？你其實你想兩乜嘢咪想姐姐想你諗下辦法，睇下有冇咩辦法啫嘛。咁咩辦法？你籌下錢係咪？咪住諗辦法，你係咪你坐喺度叫啲人搞福利俾埋錢嚟養你個女啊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啊，呢個野人新資助，你講嘢野人。人俾1蚊你籌你做咩母親啊你？人哋執垃圾都得1-2個啦。你賣鹽西葱都揾到錢啦，你帶住個仔去賣鹽西葱都坐喺個檔口都揾到錢啦。係執啲人坐埋100幾廿蚊日啦。係啊，做家政都揾到錢啦，你可以。睇得過你自己懶，好食懶做想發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好多人都係為母則剛㗎，直播間有好多人死咗老公嘅單親嘅媽媽嘅。你話買個西葱啊？我話俾你聽，頭先嗰單嘢一模一樣嘅，頭先嗰單嘢係死咗嘅，即係佢老公係證明死咗嘅，佢推卸責任，一樣係推卸責任，一樣係唔得嘅，冇得傾嘅。你做家政都得㗎，
嘅，真係嘅。有人話叫我幫佢養喎，你俾咗我咩？湊呢個細嘅細蚊仔2歲，呢個細蚊仔邊個湊先得㗎？做家政㗎。我同你好多次啦，做家政啊。你走一個姑仔同你去走去嫁禍於佢，你生個仔要嫁禍於人，你話你講唔講得過？即係你話作為姑仔，即係幫我哋少少呢，就好多人都做得到，因為嗰個係佢個侄嚟嘅。你講嘅嘢係新資助。但係你話你自己屌埋隻手你。阿水產，你聽聽呢個野人新資助啊！野人新資助，你講。其實咧，佢可以去嗰啲私人幼兒園度做阿姨噶，因為我做咗10年嘅幼師，我知道噶。佢做阿姨，佢工資高唔高啊？佢個女仲要養噶噃，問題係。我問過㗎啦，嗰啲工資好低，2000零蚊。你冚落去噶啦，好過你真係意嚟啫嘛。好過你一俾你2萬蚊一個月好冇嘛，做份工。唔係啊，真係佢老公唔湊嘅咩個仔？我就問佢啦，個老公唔理個仔嘅咩？淨係你一手包辦嘅咩個仔？都話好難到難飲都啦。冇家用就俾個家用咋，多都冇啊。其實你懶嘅話，咁你男人做乜嘢啫？其實佢俾夠家用，你自己再打份工，你就可以養活個女噶啦。你一句話你唔想養嘅，老實講，佢企巷仔。企巷仔係冇錯，冇錯。而家冇揾得人湊我呢個2歲仔咧，我全職都唔止咁樣咯。一個後生妹，一個你企巷仔啦，哇！你自己諗啦，姐姐，如果你連上嚟咁樣嘅話，即係點講咧？人哋即係點講人神共憤啊！講真嘅，懶閪得同你講咁多嘢。睇住，唔好再講啲。姐姐，我哋呢度唔想揾下你嘅，幫下嘅咯。唔係，所以你個小姐姐幫你乜嘢啊？我想問你啦，你想幫你乜嘢啊？佢問下人哋點樣去入福某利某院，你係咪戇居㗎？一諗到有小朋友都驚啦。有邊個小朋友願意去入㗎？唔係啊，如果有親生老豆老母喺度唔俾入㗎，唔俾入㗎，有親生老豆老母喺度。我同你講，你入咗去好難受㗎，冇爸爸冇媽媽，你唔知㗎啦，你入冇愛㗎。你以為咁易入㗎？你有直屬關係喺度就冇可能㗎。你就算入咗佢個身心又點樣咧？一下子冇可能有得到嘅，唔得嘅，冇人接拋你嘅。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嘢。你有直屬關係就唔得嘅。倒數第一咪。我想你問下你哋咯，睇下啲直播間嘅朋友仔，睇下有冇啲咩辦法咯。有咩辦法啦？你要死做嘢。呢個朋友你講咗啦，係父母雙方瓜釘咗，或者係查唔到生父母嘅棄嬰，或者係父母雙方均為，你有冇重病？有冇重疾？有冇坐緊踎緊嘅？如果你得重疾嘅、得重殘嘅，可以幫你，我幫你問下。輪椅得啦。係。你聽日坐輪椅啊？坐唔坐啊？打跛雙腳去你自己。好難㗎，我同你講。咁我直接帶佢去姑姐嗰度算啦。黐線！你叫你姑姐點我直接帶去姑姐嗰度咧，你哋話我直接帶佢，即係我直接將個女帶去。你咪自己帶到夠咯，你帶咗個人哋點樣啊？人哋有4個小朋友。啊，你好。因為佢跟佢姓啊嘛。嗱，你依家要意見係咪？其實我覺得啱啱有一個人俾意見係俾得好好嘅。咩意見咧？嗱，你聽我講。嗱，啱啱有一個人咧話你可以去嗰啲幼兒園嗰度做嗰啲保育員。嗱，你聽我講，你即使工資低，你個細路仔可以放喺度，佢收你平啲。然之後你個女放咗學，個大女放咗學，喺嗰度搭食，你可以慳翻好多錢。係啊，真係㗎喎。嗰啲啊，一陣啊，唔係咁易入㗎，幼兒園咯，有文憑，佢可以做嗰啲保育員，我話俾你聽，依家唔係做阿姨啊，做阿姨唔使㗎，保育員都要求好高㗎，係真係做嗰啲佢點教細路仔啊？唔係咁易㗎，頭先我都問過呢個問題，你個辦法唔係唔好嘅。保育員係。生如輝保育員係唔需要咩證嘅，你可以揾嗰啲唔係正咁正規嘅，你可以揾條尾啦，係嘛？你同埋個細路仔咁自己喺度，係嘛？你叫佢俾2000蚊就得啦，使咩用啫？我問過㗎，要嗰個啲咩保育員證㗎？我之前要證㗎，多證要證嘅就生意啦。我雖然話唔嘅，但係我知道啲家婆係要嘅，唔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要個保育證啊！我同你哋講係要保育證㗎。而家就可能要保育證，但係你可以做阿姨㗎，做阿姨就要保育證㗎。你睇啲合格的啦，你幫啲細路仔咧，換下屎片啊嗰啲嘢啦，換下洗下手嗰啲啊。有個辦法問得，話俾你聽。唔係啊，佢做姨姨都要㗎。而家咧係要做保育證嘅。佢喺入邊咧，佢有2個阿姨嘅，叫做保育員。啊，呢個常在心佢做緊啊，佢喺度做緊啊。掃地煮飯都唔知得唔得啊？唔係啊，佢做俾你聽，你揾啲唔使唔係咁正規嘅。佢揾嗰啲唔係考個證唔使錢㗎，考個保育員證。我都話要㗎啦，個妹嘅肯唔肯養？佢肯養。嗱，你喺度做咧，我同你講，你喺度捱到你個仔可以上幼兒園嘅時候，你依家做1年，你個仔可以上幼稚園啦，你就揾嗰啲地方去做。你捱1年，你個仔可以上幼兒園啦。咁到時你個女8歲係咪？咁捱1年之後，你個女8歲啦。咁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住翻你前夫間屋，咁你咪慳翻啲錢咯。依家個老公你冇理佢，你唔使旨意啦，因為你揾到。
我老公唔同意點算咧？我依家個老公你唔使理佢同唔同意啦，你啱啱都話你嫁到一個咁嘅人，你唯有靠你自己嘅咋。你上嚟要意見，嗱，你聽我講，你上嚟要意見，其實呢個真係最好嘅意見嚟㗎啦。住我前夫度冇可能嘅，因為佢嗰度本身就冇屋。使鬼佢講咁多咩？根本佢都唔會聽得佢入耳。唔係啊，你真係咁樣做啊？我前夫家婆佢得咗絕症嘅，本身就冇屋，得個2桶屋。嗱，你再等等先啊！呢個朋友仔話咧。嗱，你睇睇嗱，人哋話靠2500蚊一個月都養得起個女。就播俾你好多年。啱啦，2500蚊做咩唔養個女啊？啱啱我再送人先啦。啱你做咩唔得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依家咧你要清晰咁認識到一樣嘢，你依家嘅現任丈夫你係靠唔住嘅。我話俾你聽，其實咧你真係嘅，你啲細路仔咧，即係你生出嚟嘅細路仔啊，真係由你生嗰日開始就即係成手，即係已經係開咗牌，攞咗一手爛牌，你唔可以要人哋呢手爛牌越嚟越爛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最起碼撫養到佢唔使話咩啦，你撫養到佢讀完初中啦，係咪啊？其實講真一句講晒，其實佢係眼知道不觀射責任喺度，咁人哋幾多人養兩個細路仔啊？人哋死老公都養兩個，你咪兩個三個，唔係一個人搞。你個老公啊係一劈泥嚟㗎，你指意唔到佢，你係要指意到自己嘅咋依家。唔係㗎，你自己搞掂晒㗎啦。你想你個女入到福利院，我話俾你聽，除非你釘咗，啱啱已經講咗啦，所有人都知㗎，死晒老豆嗰啲先可以入到去㗎。個個都入福利院啦，咁生咗嚟掉晒嗰度啦。我都啱你講咩？好啦，係啊，唔該晒你哋，我去問幼兒園請唔請啦，唔該晒你哋。係啊，嗱，啲人唔好講我啦，如果冇人請嘅話咧，我再連上嚟啦，唔該晒你。係啊，啱啦，唔該晒你哋咯。哦，係啊，嗱，呢個辦法真係一個最好嘅辦法嚟㗎。唔該晒你哋啦，你個細路放喺度。你個細路放喺度，佢係可能收你半折嘅價格嘅啫，即係細個嗰個。咁然之後你大嗰個你可以喺度打埋食啊嘛。唔係佢應該會嘅。唔係佢唔中意聽，但係好多人講佢自己應該都會做嘅。為母則剛啊，冇辦法推嘅。啱啱一陣見你講嗰個係最好，如果得嘅，即係馬馬虎虎得嘅。咁你最起碼養住你自己，養埋自己個細路哥，你收多少咁咪得啦，係嘛？佢係咁樣㗎。我同你講，喺福利院嗰啲咧，老豆老母都唔喺度㗎啦，剩翻要麼咧一個阿爺阿嫲重病嘅，呢個阿爺阿嫲咧生活冇辦法自理嘅，你問我啦。唔得㗎啦，諗都唔使諗啊，唔好諗啊。你問我啦，係真係咁樣嘅。唔得嘅。你聽我講，個老豆老母唔喺度嘅，或者咧全部咧有重乜嘢病嘅，冇辦法去照顧嘅，佢會入去嘅。係啊。咁除非係呢啲啊嘛，係咪？係，但係入咗去咧，一開始咧佢係唔習慣嘅，係好難嘅一個過程嚟嘅，突然之間離開佢自己嘅雙親。佢去到嗰度機關部門會同你處理嘅，嗰啲一入得到入唔到咁俾你。你入咗去，你要了解呢個小朋友嘅心理先至得噶嘛。你覺得佢會了解咩？小遠，你唔好咁肉緊啦，有陣時根本佢都唔肉緊，你使乜同佢咁肉緊啫？你聽見個女人根本就係推卸責任。其實佢想推卸責任啫嘛，佢一句講晒。肯定唔好咁肉緊啊！係嘛，就推個故仔邊有可能自己生仔推人哋嗰度？其實冇意見啊，但係聽唔聽啊？佢個口係得個講，我落翻去啦，你哋唔好再講我啦。咁佢一啲接受都冇。完全都冇改變過態度。仲有一個佢，如果係佢個撫養權俾咗佢個前夫，咁佢要個月俾1500蚊佢養女噶噃，咁佢又冇得俾。知道佢養唔養噶喎呢個。佢就算俾搵翻個前夫，個前夫都問翻攞1500蚊撫養費噶噃，咁又點啊？冇錯啦，阿姐姐就係我就唔明啦。咁你始終都要賺錢俾翻撫養費個女噶。阿姐姐佢正話就係話啦，佢俾佢姑姐湊，佢連錢都冇得俾，個姑姐點會同佢湊咧？1500蚊佢都俾唔起，啱唔啱先？佢肯定要打官司，你都要俾翻1500蚊養女噶。喂，其實我睇嗰啲片，我唔知真定假，佢有啲都孭住個 BB 去跑外賣噶，可以噶。係啊，佢肯咁做咪得咯？唔使睇啊，唔使睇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喺佛山已經遇過2單啦，俊哥。我喺佛山已經遇到係真係噶，我咪注定我連唔到你啊！我喺佛山，我叫外賣，我就見到咧有啲人帶住個 BB 喺後邊啊，然之後佢就送外賣嘅。自由浮動嘅，中意接單咪接單。我上嚟玩啊，見到美團嗰啲揸住個電雞。有個小朋友跟住都係咁樣啦。自由浮動嘅。佢根本唔肯去做，正我都同佢講佢做乜嘢。你個菜檔啊，可以個細路仔又可以坐喺側邊咩都可以做。唔係菜檔嗰啲咧。我想入稅啊！點解啲人話我想入稅啊？法官啊！菜檔嗰啲咧就啲錢係可能少啲。你話呢個執念懲罰自己點啊？喂，算啦，落去啦，我哋落俾你買嘢。你好啊，執念懲罰自己，你講下嘢先得噶。喂，做乜嘢啊？喂？咩事啊，姐姐？啊？咩事啊？好差。咩事啊？你咩事？你講。